你會起晒嗰啲毛之餘呢，嗰個飛白就係相對地濕潤一啲嘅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五種水彩基本筆法2啊。第一個控制線條粗幼。好，我哋睇下點樣用一支筆嚟控制線條粗幼。嗱，我大約係睇下個幅度啊，朝90度直角嘅，但係支筆咧就打斜少少，打直之後又打側少少去拉 ，keep 住支筆最少嘅位置同個畫紙接觸就有條幼線啦。跟住我撳落啲，再拉，就有粗少少嘅線條。跟住我再撳多啲，咁個畫筆同個畫面嘅接觸多啲，佢條線咪粗啲咯，係咁簡單。只要嗰個手平均嗰個力度就得。第二，飛白線條，好飛白啊，即係好多texture 嘅感覺。我哋染滿支筆先，然後咧又將多餘嘅水分咧攞走喎，即係話濕晒佢，我再攞乾佢，就變成一支咁樣扁身咗嘅支筆。好，試俾大家睇。飛白喐嗰時候，你要支筆喐得快。等佢接觸個紙嗰個時間縮短，張紙吸唔到咁多水分，就會形成飛白。當然張紙要粗啲。第三，拿畫筆末端，好支筆咧，我哋分揸前邊同後邊。我哋揸後邊筆尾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容易畫到大 area。當你想畫個面積係大嘅，你要揸筆尾，得唔得？所以你喐好少嘅角度咧，支筆就喐到好大嘅面積。第四，拿畫筆前端，好揸完筆尾，我揸筆前邊。OK， 揸筆前邊嘅用法係你想好多 control 同埋畫啲 detail 嘅嘢，我哋就會揸前邊。理論上越前你越容易控制到 detail 嘅。不過呢個係基本畫法。當大家畫水彩又好，咩畫都好，熟啲嘅時候咧，你就算畫 detail 咧，你都係揸筆中間或者會揸筆尾嘅。其實不過初學嘅朋友咁會容易控制好多，同埋可以描繪一啲細嘅 detail 位啦。第五，拿筆毛。嗱，呢個咧好特別嘅用法，我哋壓滿啲顏色得唔得？我直頭係攞筆毛嗰度撳開佢，得唔得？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印落去張紙嗰度，或者係畫落去，有唔同嘅效果出現嘅。但係多數係支筆嗰個 size 比較大啲，我會咁做啦。如果筆幼你難啲，嗱，你會起晒嗰啲毛之餘咧，嗰個飛白就係相對地濕潤一啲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如果需要呢啲筆觸嘅效果，就可以用呢個方法，非常好用。但係多數都係用動物毛比較容易啲出到嘅效果，纖維就難少少。咁就輕住揸，唔好揸爛支筆啦嚇。OK， 咁今日就講咗我哋嘅水彩筆法2㗎啦。之前我有1個喎，未睇嘅睇翻上一條片就 OK 㗎啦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有咩想講請喺下邊嚟，所睇盡量回答。Enjoy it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照片風景掃描課程啊！好，新一期嘅 Google Meet 課程又嚟啦。今次嘅題目就係照片風景掃描。咁我哋睇下嗰啲日期詳情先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咧？整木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攞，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。呢啲咧就係上過堂嘅同學嘅作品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
今期呢就係照片風景掃描，咁講明掃描呢亦都係最簡單嘅材料就得㗎啦，2B 筆、白紙同埋擦膠。咁個題材呢就係3張風景畫，一如以往啦。6堂裏邊我哋畫3張，即係2堂1張。咁嗰個照片風景掃描有咩特別呢？就係我收到好多fans 嘅來信呢，就話想學呢點樣喺用一張照片，譬如你去到一個旅行嗰度影嗰啲相，或者自己上網見到有啲圖片呢，你想係相嚟嘅，但係相同掃描係唔同噶嘛，同張畫唔同噶嘛。以往呢，我教嘅班呢，大家都係用一啲以前嘅名畫，咁嗰張本身就係畫嚟㗎啦嘛。咁你用張畫去抄一張，變成一張掃描，或者變成一啲任何媒體呢，相對地好似感覺上容易啲，因為有筆觸有成有得抄嘛。咁如果照片方面我哋要點樣取捨，點樣做呢？咁今堂嘅課程呢，就係特別係為呢樣嘢而設嘅。咁我揀咗3張好靚，亦都咧好容易起手嘅風景嘅照片嚟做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富士山。咁第一堂富士山我俾大家就係 warm 下啦。咁亦都係嗰個會教大家點樣量度嗰個比例啦。咁樣咧同埋教大家用一支2B 筆點可以做到有幾個 layer 咧？排線係點樣排咧？無論係嗰個山嘅層次同埋天上邊咧有好多細微雲嘅層次，究竟係點樣用一支2B 筆同埋擦膠我哋就可以表達出嚟呢？咁第一堂我哋就係 warm up 嘅，我哋好容易會學到噶啦。第二堂呢，我就將成個格調轉晒啦，我用嗰個煙雨迷蒙嘅樹林景再教大家。咁樣就裏邊咧有好多不同嘅層次，包括煙霧彌漫嘅層次，裏邊嘅光影啦，下邊嘅嗰啲矮嘅草叢嘅光影啦，同埋實嘅樹幹，咁有淺有深，有前有後，有粗有幼，咁點可以畫到有呢個 layer， 但係我哋又唔會令到嗰張掃描好污糟呢？咁呢度重點係教呢度，同埋眼似好複雜嘅掃描嘅底嘅照片，譬如呢個圖呢，有好鬼多棵樹咁啊，有多數我哋畫下畫下就會迷失咗。咁喺構圖方面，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呢？咁喺呢一堂我係會教大家嘅。好，最後呢，我就嚟一張呢瀑布啦嚇。咁有啲朋友呢中意瀑布咁樣，我用個打直嘅倒嘅，咁樣就同之前嗰兩個唔同啦。呢個呢仲更加深入呢，上邊呢你見到呢。有啲樹葉啊，有啲青苔啊，嗰啲咁嘅嘢咧，好亂嘅嚇。第一二個咧，即係話第一個嗰個富士山，第二個嗰個樹林咧，都好似可以數到係嘛？當我哋咧面對緊想畫一啲嘢咧，尤其是大自然嘅風景，我哋數唔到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嘅一堆嘅樹啊咁啊，佢又有嘅喎，又唔知從何而起喎，係嘛？咁究竟應該點樣去做咧？咁呢堂咧最主要就係教依樣。第二就係話點樣去表達到嗰個中間個瀑布嗰個光個感覺咧，個水嘅點表達咧？好，以上就係為期6堂3張畫嘅課程內容啦。咁就好適合任何程度嘅朋友嘅，無論係新學嘅、未學過嘅或者舊嘅同學，想自己有時影嗰啲相，將佢放咗掃描，最簡單嘅啦，但係唔識放。咁我哋今堂我哋就係呢個 Google Meet 第一次係用照片做嗰個 source， 就唔係用張名畫。咁就希望亦都係開一啲新嘅 topic， 大家可以學到啲新嘅技巧，好嘛？好，咁就報名咧嗰個 link 咧，我擺咗去 description 嗰度 pin at the top 噶啦，大家撳落去就可以撳到。如果唔係，再去我哋嘅全部畫室嘅 Facebook 裏邊，亦都有相關嘅資料，好嗎？期望喺嗰個 Google Meet 嗰度見到大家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，畫在點邊呢邊.com，拜拜。